而家做餐飲咁難，點解你仲繼續堅持落去呢？因為要生存啦，你想生存就必須要努力創新，去迎合呢個市場。由我16歲入行到而家做大廚，頭尾整整20年。咁點解叫澳門海鮮大排檔呢個名呢？因為容易記啦，直接啦，你一睇就知道係專門食海鮮噶啦。咁我哋開呢間大排檔嘅宗旨呢，就係令咁多人，無論你本地人定係外地遊客啦，都可以食到全澳門最新鮮、最抵食嘅海鮮啦。因為我哋嘅品種比較多啦，大部分都係空運翻嚟嘅，每日都係新鮮到店，好生猛啊！咁我覺得做餐飲呢，無論你係大排檔定係酒樓，都係要追求品質，講究精益求精。好似呢啲丸仔係咁呢，必須要係豬身個鹹淡水交界噶啦。佢嘅蟹膏呢先有甘香，蟹肉呢先有清甜，肉餅呢全部都係手剁嘅，同嗰啲機器搞出嚟嘅完全唔係一回事。好多本地人呢一食過咧分尋味啦。藜麥炒波籠呢係我哋呢度嘅招牌菜嚟噶，而且呢成個澳門就係得我呢度有，鹹香得嚟呢又 Q 彈。如果你食慣咗清蒸嘅呢，我哋呢個避風塘或者椒鹽嘅做法，你哋一定要試下。個個都話大排檔嘅靈魂源於鑊氣，咁我覺得呢，大排檔最重要嘅係人情味咯。只要你嘅嘢夠新鮮、夠實在，10個人過嚟食，有8個認可嘅，我其實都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有好多客人一過嚟澳門就 call 我，幾時關門啊？入境太晏冇得食。咁我哋呢係營業到凌晨3點嘅，好多人都話呢喺呢度揾到細個嗰陣嘅味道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一直堅持做落去嘅原因啦。